你個頭髮好似係個音，好似啲小朋友咁咧，真係睇曳嘅。一個老師咯，同一個學生咁樣。你踢咗我未啊？踢咗啦，弟弟。OK。Hello。share 下 ，make sure 係 OK。咦？呢度慢啲嘅。咁你呢度唔可以翻向咩？可以。Okay，look properly, right? So it's group. No 啊 OK。Right group。係啦，呢個啦。之後依個，咦？點唔得嘅？你唔要 refresh 咗一次？係咯，哦，係咪又咪咁樣先上一次？係啦。呢個咩不公開？點係不？Oh, maybe that's why the last time you couldn't do it. 啊，都冇，點解會？呢度唔關事。咦？點解會冇嘅？我又踢咗你啦，係咯？啊，呢度有啦，呢度有啦，OK，好真係慢咗啲。Right, look。OK。繼續。啊，有啦。OK，發布。OK。Hello。大家好。好，又係。大家好。大家好啊！大家好。又係星期二嘅分享時段啦。係啦。啊，今日就都係齊人啦，我同阿 Miriam 兩個係啦，都係喺度同大家分享一啲嘢。咁啊，今日分享啲咩咧？哎呀，我哋冇寫 title 喎。我寫咗啦。哦，你寫咗啦 ，all right，好大添啊！係啦10年的10年啊。OK，今日某人好想打我。其實我覺得整咗個頭髮咧，好似個小朋友咁樣咧，係好曳嗰啲咧，好似要教孫，唔係教孫，係咪要教？喺呢個 Miriam 未發火打我之前，我首先要問下佢咩料先。我咩料嘅話咧，就從10年前開始戳佢啲料出嚟。因為點解咧？咁啊，大家都認識喺即係同呢個頻道或者呢個平台啦，認識我哋係啦，即係都認識咗我哋啦。咁究竟我哋真真正正或者係再深入啲了解嘅話，咁就打從阿 Miriam 開始去了解啦。咁點解會用阿 Miriam 開始了解咧？咁大家應該都會清楚啦。Miriam 咧就唔係一個正宗香港出世嘅香港人嚇，咁佢咧就係來自新加坡。咁咧就亦都係喺美國生活咗一段頗長嘅時間。好長，好似我成個大嘅包括都係嗰度。咁咧，大家有所不知咧，就係佢應該嚟咗香港約莫10年啦。咁咧喺嚟香港之前咧，嚴格嚟講咧，佢個 Cantonese 咧，即係廣東話係零嘅。15% 有啦，即係15啊，我有啊， 10%都有嘅 because 我喺10零個 percent 美國都有講下啲嘅，即係10零個 percent 咧，即係嚴格嚟講咧，仲差過賓妹。OK，咁有30%。sorry，我應該唔可以講賓妹，菲律賓嘅女傭。咁我就係30%。係啦，或者係差過一個印尼籍嘅家庭傭工嘅。OK，咁樣咁咧，所以我就好想大家，或者我亦都要探討一下啦。我識呢個朋友究竟佢都有好多嘅唔同嘅經歷啦，係咪？咁啊，我想了解佢點解會今時今日就去到一個佢係好多角色啦。佢係一個結咗婚有小朋友嘅媽咪啦，咁亦都係一個僱傭中心嘅老闆啦，咁亦都係一個即係企業家啦，或者有自己嘅另外一個事業啦咁樣。咁啊由一個喺新加坡長大嘅女孩子，跟住就過咗美國，跟住翻嚟，咁呢個經歷，而家呢10年佢點樣過咧？咁我諗大家都可能會有啲興趣想知啦，係咪嚇？咁你又點樣去 plan 佢嘅將來咧？咁樣咁啊點解會其實即係唔同一般香港人啦，因為香港人咁啊生活喺即係呢個都市都慣咗啦
你點樣自處咧？當然好面對好多問題嘅，應該會係啦。OK，咁啊，我今日咧就希望咧就喺佢未喐我之前咧，我就探討一下佢咩料，點解佢咁夠薑想喐我嘅？OK， 好啦，OK 嗱講笑完畢，咁啊真係就當係訪問你喎 Miriam，係喎，第一次俾我訪問啦，第一次俾人訪問通常係我哋訪問人嘅，一係你就喺度吹水咁樣，突然之間咧要人哋係訪問我，有啲少少 pressure 咁樣，又要正經少少咁樣，少少係咪？唔使嘅 casual 啲啦，係咪啊？講出你想講嘅嘢，或者係真真正正你嘅感受。係啦，都係一個 sharing 啦。sharing 啦。因為 I think 我個 life，you know。未，除非係真正朋友或者真係朋友，其實咧喺 social media 我諗好多人咧都係睇住 social media 嚟認識我 in a sense 啦。所以其實 when 你 suggest， 不如你 interview 我啦，咁都好啊。其實係一個好 refreshing 嘅一個題目嚟嘅，其實。因為應該喺鏡頭前面嘅 Miriam 咧，大部分時間咧都係笑嘅，係啦。咁我哋成日都係好 advocate 一個正能量啦，我哋訪問啲人啊，我哋所講嘅嘢，包括咗健康嘅身體等等咧，都係一啲正向嘅，希望可以帶俾大家。咁我就知道啦，即係從你之前有講啦，咁嚟到香港啦，咁樣咁面對好多問題啦，咁但係正如我頭先所講，你都係 keep 住嗰個好 standard 嘅笑容嘅 ，right？OK， 咁有啲乜嘢嗱？即係首先講下個困難先啦，嚟到香港啦。OK， 都算係跟埋嘅你嘅先生過嚟香港住啦，你先生係個香港人啦。係啊。咁乜都冇嘅喎。係啊，乜都冇嘅 ，zero 嘅。咁你點樣面對個生活咧？哇！你即係嗱，其實之前可能你都 on and off 都有 visit 過香港嘅，咁但係真係要居住嘅話咧，就即係10年前開始啦。係啦，啱。咁面對咩問題啊？嗱，言語上啦，係咪？係啦，言語上。嗱，其實咧First of all 就都係言語啦，I mean language 係 definitely。OK，sorry， 想 stop 你啫，因為你講緊你自己嘅嘢，所以咧我唔介意咧，你係用多啲英文都得嘅，因為咧佢如果要講自己嘢，可能用廣東話就搞唔掂，即係講唔到你真實嘅你咧，就唔值得呢一個 show 啦。都係嘅。咁我就 try to use Cantonese， 如果唔得 describe 唔到，我就用英文啦嚇。其實都係想 at least。知道可以表達我想要嗰個嘢啦 ，my story 啦。So 其實咧why do we want to move to Hong Kong? Basically， 我喺美國都10幾日，at least 有 almost 20 years。Wow. Most of my adult life is in San Francisco actually。咁咧就but I grew up in the Asian country. I grew up in Singapore. So when we had a kid。You know, I really want my kid to grow up in Asia。咁啊唔使全部英文嘅。係啦 ，in Asia。咁樣你又識㗎嘛？係咪先 ？In Asia，OK，in Asia。咁咧 ，so that was something that 我哋真係要嘅。咁 the decision is do we 去新加坡或者去香港？Right? It's like actually it's one or not or the other, right? Because we have two choices. But eventually we decide that we have to come back. We come to Hong Kong. Okay, come to Hong Kong. 咁去翻嚟香港啦，香港啦。好 So when you move here, the 有一樣嘢就係咧，嚟到呢度，咁你 say is zero, start with zero. I have literally nobody here in Hong Kong. All my relatives, my friends, I grew up there is in Singapore. So the first thing is that, okay, I moved here. My only family is my husband, my kid, and my in-laws. That's basically and some relative of my husband's. 咁咧就 OK 唔緊要啦，咁我都有 support 啊嘛，係咪先？因為以前我去 US 都係自己一個人去㗎啦，冇識人冇乜嘢。咁我就覺得咧I think I will adjust more.Easier if I come to Hong Kong versus 如果 my husband 同我一齊去新加坡係啦 because I think it would be more difficult for him. So okay, we decided to move here. Then the second thing is going to be like, okay, what am I going to do? 我可以做乜嘢咧？我咪可能喺屋企食力啊嘛，係啦，唔會㗎嘛，唔得，係其實咧成個經濟啊，成啲乜嘢咧，其實咧係 no choice 啊，點都係要出去做下嘢咁樣。咁 of course yeah 我都唔得，淨係喺屋企咁樣咧，I don't think can do。即係你嘅性格都唔係一個 housewife， 太過 housewife 嘅。係啊。OK， 咁你嚟到香港，咁喺人生路不熟之餘咧。
你第一份工係咩咧？咁咧就好幸福的咧，其實咧我個奶奶咧就有一盤生意嘅，咁咧就僱用公司啦。咁去到經營咗at least 30幾年啦，有啲 about 30年咁樣。即係喺我哋嚟講係叫老行專啦。係啦，老行家嚟嘅，係20年、30年咁樣啦。咁咧就佢就其實佢都想退休㗎啦 at that time，so 佢就話啊嗱，我有一盤生意，咁你睇你想唔想去 take over 啦，又想唔想去做啦成。咁咧我咧就當然我嚟到呢度咧，我喺US 已經係 so used to freedom，I haven't like interview for a job, write a CV for so long。咁我就好啦，不如我試下啦。I mean it's just servicing, right? I mean, I was in the insurance agency before, I mean, broker before, so it's just about servicing people, right? So, I should be able to do that. 咁咧就 so I just went to it, just start from zero. 我就 shadow 就係跟住我個奶奶咧，就一路去做乜嘢就跟住去做嘅。好啦，咁咧就最初就當然係即係喺個交接期啦，我叫做 handover 啦 ，right？OK，咁你跟住你奶奶之前，你同奶奶唔熟嘅。唔熟㗎，後面就係即係啱啱係 all right，OK。跟住你就係跟咗奶奶做幾耐咧 ？About a year。一年啦，差唔多。咁中間即係我哋嗰個八卦啲啦嚇，講下啲婆媳關係咧。咁即係點啊？或者即係同婆媳嗱喺香港人嚟講都可能有少少困難啦。第一，就加上原來係接近係 work together，right？係啊。係咁樣嘅話，中間有啲咩？嗱，即係唔係講好定唔好啱定唔啱？咁你個壓力會點樣咧？喺當時嚟講？其實咧我都好 lucky 嘅，或者我真係 you know to be honest I'm very lucky。我個奶奶係一個好 understanding 嘅 person，she's very open-minded as well。So 同佢一齊 work 咧，其實咧我冇咩壓力嘅，其實because I'm also learning as open-minded。I have zero right。So whatever that 佢teach me 或者去 show me 或者我 follow 去嗰陣時咧，我都係用一個好 curious 嘅 mind， 去好 open 個 mind 去吸收啲嘢啫。OK， that's really 係啦。即係簡單啲講，呢一年嚟咧喺溝通上咧或者相處上咧，原則上係冇問題㗎啦。同奶奶係冇問題嘅啦。OK， 咁咧就講翻嗰個 business 啦。咁哇，即係嚟到香港文化亦都唔太清楚，香港家庭裏邊嘅文化亦都唔清楚，咁你點樣去融入呢一個事業咧？即係而家我相信啦，你一定係唔會好易會灰心嘅人嚟嘅，或者係好易會氣餒嘅人嚟嘅。咁但係始終都有啲 cultural difference 啦。咁樣你點樣克服嗰件事咧？做啲咩嘢啦？係啦，that is 嗱嗰個就係一個 culture shock 嚟嘅，其實 to be honest，because 我喺you know I think the biggest difference is that when I was in US， 我係 B2B 嘅。所以對人就係公事，係 business to business 係易啲嘅。咩係真係你唔會睇到真係嗰個真係人性嘅人性，right 個人性 right， 你係就係 business 啊嘛，完咗就算啦 right。咁咧嚟到依度咧，咁咧 service 之下 is just not about a product。You're talking about servicing referral and you just have to understand what they're saying, what the complaints are of 你介紹嘅依個工人 ，so to speak，OK， 個工人俾人哋啦 ，OK， 咁你好嗰陣時，你當然好開心啦。咁如果佢打你啦，或者姐姐唔做啦，或者僱主要炒啊，或者乜嘢，其實咧 for the first year or so 咧，我係好唔慣嘅。唔慣係你 handle 唔到，或者係點樣樣去處理呢一啲？我係好自責嘅。自責，即係介紹一個唔好嘅。我好自責 because 咧，我覺得係咪我 interview 得唔好咧？係唔係我冇睇清楚啲乜嘢？我真係咁諗。哇！呢個係一個好嘅 agent 啊 ，actually。我係真係咁諗嘅。OK， 我又想講少少嘢啦，插少少嘴，就因為咧，即係我成日都講啦，我哋做 employment agency 咧，其實咧就好似一個 social worker，因為嗱，其實咧介紹工人就好簡單啦，即係好簡單意思，即係話 OK， 我介紹工人俾你，咁你喺 interview 等等做文件咁樣 OK。咁但係問題個相處啦，你就唔係相處過其中之一個角色啦。咁但係當然啦，佢哋相處嘅話咧好多衝突嘅。咁我哋嘅 agent 咧，作為一個 agent 咧，其實係一個 social worker 意思，即係我哋要平衡翻啦，係咪啊？同僱主解釋啦，同工人解釋啦。嗱，第一你又唔識香港人嗰個，即係好似你話齋有啲即係 culture shock，跟住你又唔識香港嗰啲文化，點樣生活啊，嗰個情況係點啊 Filipino 咁你又可能未必咁清楚。喺呢個情況之下，除咗自責之外 ，actually 你點樣樣去
go through 呢一個咁嘅 period 咧？嗱，其實咧for that part，深刻我有 handle 到嘅，係我 handle 到嘅 in a sense，because 咧其實咧僱主過嚟就係 complain。咁咧 complain 啦，或者佢有啲問題啦，成咁我哋就幫佢去 solve 嗰個 problem 嘅。咁咧姐姐嗰度咧 for some reason 咧，我又可以同佢溝通到喎。可能我個可能同佢講英文佢有明啊，成咁樣啦。So 姐姐嗰邊咧我都可以 handle 到嘅。So in the sense 咧，in terms of besides being 自責啦，但係咧我又覺得咧我又 handle 到佢個 complaints 嘅。我都可以去解釋俾佢聽到。Only problem 咧就係 when at the time 啱開始嗰陣時，我用中文去同佢溝通嗰陣時咧，我係有 difficulty 嘅。即係同僱主用中文嗰陣時係啦，okay 僱主用中文嗰陣時，我係有 difficulty 嘅。所以變咗咧，有啲嘢咧，我係咁佢啲英文有時有溝通唔到啊，成啦。所以初咧，我係會要我個同事啦。同佢哋解釋啊，或者同佢哋溝通啊，或者我嘅奶奶啦 at the time 度做嗰啲嘢嘅。所以咧，呢個溝通嘅問題咧，其實 to be very honest， 到而家可能我都唔係好嘅可以去做一個解釋俾個僱主嘅，但係好多。但係好多係啦，但係咧，我啱開始嗰陣時咧，係嗰個 service 同佢解釋嗰啲嘢咧，嗰陣時咧，我真係有啲困難嘅。OK，咁我又再深入少少想問你。通常以你起碼而家10年經驗啦嚇，雖然比我少好多，但係即係10年經驗都唔簡單啦。喺呢段期間，你發覺 in overall 最多點解個衝突兩個僱主同埋僱員個衝突最多係嚟自咩咧？咩原因？I mean， 我 to me personally 咧。It's about understanding each other 咯。OK，misunderstanding 係 based on 咩原因 misunderstanding？ 唔係 misunderstanding 就係咧兩個，其實我覺得 in general 咧兩個咧一定要互相去遷就嘅。遷就。Because 就算我係僱主又好，我都要 understand 嗰個員工個立場。係。咁樣員工咧都係要做呢個一樣嗰個 understanding of 嗰個 employer 嘅立場。For example，嗰個 employer 翻到嚟咧好 angry 啊，或者好 stress 啊，又話鬧人啊，又乜嘢啊，咁咧嗰個姐姐會覺得啊，點解個僱主唔中意我啊？點解鬧我啊？點解乜嘢咁樣咧？咁咧就變咗咧，佢就話我唔開心啦，做到唔開心啦，唔想做個僱主成日鬧我咁樣。但係咧你唔知其實僱主背後翻嚟嗰陣時係咪好 stress 啦？係咪其實有經歷過啲嘢啊？成咁樣 versus 姐姐咧，佢好遠啊嘛，佢喺家鄉佢過嚟，可能咧佢個屋企咧其實發生啲嘢，你唔知，可能做啲嘢突然之間發晒暈咁樣，係咪咁樣講啊？係咪嚟一嚿環啦，或者做得唔好啦，或者突然之間佢變咗？咁其實咧好多時間咧，我覺得咧兩方面咧係唔會俾大家一個機會你去explain 了解嘅，其實係嘅，所以對佢最易咧就係佢哋唔係解決問題嘅，佢哋係逃避嘅，就係我炒咗你，或者咧我唔做啦嗰啲嘢 ，because 佢哋唔會想屈嗰個 problem 咯。咁啊，即係換言之喺你嘅了解嚟講啦，即係互相體諒好緊要啦，或者係喺多數問題發生就係因為互相唔體諒啦。OK，喺呢個情況之下，你作為一個 agent，你點樣去調停呢件事咧？You know to 我嚟講咧，我會喺嗰個姐姐嗰度落手嘅。姐姐落手，姐姐落手多啲 ，because 咧姐姐咧佢哋嚟到依度咧喺香港 especially 喺香港咧，佢哋只要2年時間咧就可以完成嗰個約㗎啦。咁咧其實咧我成日咧都係咁樣同姐姐講，就係咧我哋咧係選擇唔到我哋個空間，我哋個 environment， 我哋個僱主，我哋選擇唔到嘅。我哋你哋可以嚟到呢度咧，係因為你要賺錢啫嘛，係咪先？所以咧你嚟呢度要想賺錢嘅話咧，咁咧你個 environment 咧你要去 adjust 嘅，你要去 adjust 嘅。好似我咁樣咧，我嚟到呢度我要 adjust 成件事咁樣，天氣又好，人又好，食啲嘢又好，我哋要 adjust 嘅。所以咧，我喺姐姐嗰邊咧會花多啲時間教佢哋點樣去 handle 一個僱主好 angry 嗰陣時，或者 complain 你嗰陣時，你要用咩心態去面對呢個 situation 嘅？明白。Because 好多姐姐咧好感情用事啊，就係僱主唔中意我啊，我乜 feeling hurt 啦，或乜嘢。感情用事。係啦，感情用事。所以我會喺嗰個姐姐嗰度咧多啲同佢哋講咧，其實咧我哋做嘢同埋咧你個心情你要分開嘅。咁咧變咗佢哋 more adaptable to it， 佢哋可以 handle 個 situation。It's about handling the situation when 係唔好嗰陣時。所以如果係 handle 到嘅話咧，其實你成件事咧就比較會 smooth 啲嘅。
所以不能感情用事。呢啲咧我成日都係同嗰個姐姐講嘅。And to be honest，如果姐姐了解依個 concept 嘅話咧 ，most of the time 咧佢哋可以 finish contract 嘅。哦，咁我諗我哋可了解啦，因為用阿 Miriam 佢自身嘅角度，亦都係即係環境你未必可以改變得到，因為你亦都係千里迢迢有咁咯。美國翻到嚟嘅話咧，你會感受到即係工人嘅感受，你都會感受到嘅，係咪啊？即係大家都算係即係。好似係同一個感覺啦，係咪？咁所以咧，你就可能會諒解多啲啦。你用你自己個心態去話翻俾個姐姐聽，點樣適應翻一個你控制唔到嘅環境，係咪咁嘅情況？係啊，其實係咁嘅情況。咁你覺得如果用呢個方法嘅話，嗰個成唔成功咧？或者係當然唔係一定100%啦嚇，即係你覺得個成功率會高啲嘅？高啲嘅 because 咧，I think 好多啲姐姐咧when 我同佢講咗 ，when 佢 accept，they have to accept it。They have to accept what I'm trying to teach them or trying to preach to them, right? So I think when they accept 咗之後咧，佢哋咧係成功 calm down 係啦 calm down，because 好多都係感情用事啦，係啦，譬如啲佢哋好熱情嗰啲咁樣㗎嘛。咁你 calm down 咗之後，你真係 focus on 咧，話依度咧就係要完咗約，然之後為咗我 OK。咁咧其他感情嗰啲咧係點樣對我咧，其實唔重要。就我成日都同你講咧，你聽就得啦，你唔想聽上心。你聽到呢啲冇謂嘢，你傷心你就傷心，你傷心你就成件事就已經擺㗎啦 ，OK？And 我可以講咧，如果佢真係咧 listen to 或者肯聽嘅話咧，我係真係覺得我真係有好多姐姐咧係可以真係完咗約，咁之後再去另外一個僱主啊乜都好 ，because 喺香港咧，我對佢哋講咧一定要完約。for 佢自己個 good 啫，唔係啲僱主啫。你話係咪即係成個 social worker 咁樣？係啊，真係要啊！我諗即係嗱，即係話即係用翻你嗰個自身嘅角度去解釋翻俾佢聽。OK， 大家體諒翻嗰件事，唔好唔衝動啦。即係頭先阿 Miriam 都講咗好多句感情用事，咁我係認同嘅，因為好多時都係嗰一剎那逃避。如果作為一個工人，佢逃避就 terminate， 即係走啦 ，OK，go back home 啦，係咪啊？個僱主佢要解決個問題，佢就要炒咗工人去咯 ，right 係咪啊？但係炒咗個工人去嘅話，係咪真係可以解決個問題咧？咁樣又未必得嘅，係啦咁樣啦。咁如果用一個純客觀啦嚇，主觀嘅話好多問題啦，可能工人問題，可能僱主問題。如果純客觀嘅話咧，就會用呢一啲即係 lobby 啊，即係由啲嘅角度去同佢哋去解釋。係啊 ，it's just about trying to get them to think that way because to be honest， 佢哋係 to be honest， 我講完之後咧，好多就係thank you for you know for let me you know 有呢個 thinking 咁樣咯。So in that sense 咧，對我嚟講咧，就係我個奶奶咧，我個奶奶就 after 1.5 years， 其實佢就 out 啦，佢就bye bye sayonara you know you're on your own already，and we'll talk about only the first1.5 years， and 佢就走咗，佢就話 OK， 你自己去玩㗎啦 ，OK。咁咧so for the first 1.5 years to be honest， 我係因為我 share 到揀佢 ，so 其實我唔係好感受到真係自己 handle 個 business 嗰陣時。OK， 跟住落嚟就可以。跟住 ，Oh my God， 跟住咧 ，to be very honest， 咁咧就係環境咧 ，everything 咧就 boom 就突然之間嚟啦。I try to when 我個奶奶咧就離開咗公司嗰陣時咧，我就係變咗咧，我要揾翻我自己。係啦，我要揾翻我自己嘅 identity 嘅。To be honest， 嗱 identity 點樣講咧？When I was here， 我依個好唔慣嘅就係咧，人哋叫我細翁太。細翁太點解細翁太咧？因為我你奶奶，我奶奶係翁太噶嘛。Okay. So for the first 1.5 years 咧，佢哋就話我揾翁太，你揾大翁太定係細翁太咧？其實我係好 weird to me，because 我係好 casual 嘅，叫我 Miriam 得噶啦，係咪先 ？So after she left， 呢個細翁太咧，我就 demolish 咗噶啦。我就係同你講，你叫 Miriam 揾 Miriam 啦 ，OK 就 Miriam。咁咧就變咗 ，and to be I don't know what happened。Once 大翁太冇咗咧 ，Miriam 咧係自己 on your own already， 所以咧就成個 business 咧就突然之間咧係砰一聲咧就跌咗落嚟啦，唔知點解 ，OK 唔知點解，就變咗 I find myself 咧 starting from zero again。OK，and then 點樣 go through 呢一個，無論喺生意啦，喺一個自我形象咧係一個低迷嘅環境之下，咁你點樣做先
So I have to really sit down, look at the numbers. 我哋 from 一個大公司咧就 move 咗個細公司啦 ，because it's just me and my 一個員工啦。咁咧就搬咗地方啦 ，because operation 咧嗰邊咧真係要 cut down 噶啦。咁咧 after that 就 what happen？after that 咧就係 riot 啦 ，OK，riot 嚟噶啦。riot 嚟嗰陣時咧又係衰噶啦。So what I try to do is 我就 try to build 一個 social media 嘅 presence。Which we never did before，因為我哋係做一個referral business 嘅，so the referral business means that my phone has to ring，OK，my phone have to ring，and at the same time when 我變咗咧 I have to build my own network，so how do I build my own network 咧？就係每一個咧突然之間揾我做生意或者揾姐姐嗰陣時咧，我要湊佢2年。I must make sure that everything for 2 years is good because your contract 係2年㗎嘛，so it must be good so I can earn their next referral。So basically after 我奶奶走咗咧 ，from there 咧我係 earn 緊人哋個 referral，earn 緊人哋個 trust，earn 緊人哋，and 唔係咧突然之間就翻嚟嘅。I have to take my time to get to every one of them and service them until they feel that okay I can refer to Marian。So and that goes on for and that's how I built my own business。And 姐姐嗰度咧，我就喺 social media 咧就係做咗一個presence 啦，或者我自己個 Facebook 啦。咁咧 when I thought that my Facebook is doing okay， 我買廣告有姐姐嚟interview 阿成咧 ，that's when I decided okay 我 OK 㗎啦。I think my presence is good because people are coming to apply. I need people to apply, right? So I decided to move to Central。揾個細公司去 Central because I was in 觀塘。姐姐 don't want to go to 觀塘。Okay, I found out that this location 係好大嘅，咁就搬去 Central。Then the riot start, and we're back to zero again. Okay, back to zero because nobody can come. The whole 嗰啲嘢啦。And then COVID started. COVID started for the next 3 years. So during my 5 years in this business 咧，係一路係 struggle， 一路係 upslope 嘅。咁啊就喺即係當係一個中期啦嚇，頭5年咁啊有一個你奶奶湊你啦，到你奶奶正式咗即係真係榮休啦嘅期間嘅話咧，你奶奶嘅客咧可能亦都唔係你嘅客，咁即係所以咧喺呢個 moment 嘅你冇氣餒，你只係咧另外開一個戰場。個戰場就係你嘅開始 start up 一個 social media， 去 present 你自己，去真正做翻真正 Marian 嗰個形象出嚟。OK， 咁嗱唔好講嗰個客觀事實先，首先嚇，即係當然有好多學運嘅嘢啦，或者係好多 COVID 啦。但係喺呢一個期間之前，你做個 social media， 你覺得都係成功嘅，因為頭先我聽你講就係話你都開始有啲客 through 個 social media 啦，包括咗客，包括咗工人啦，包括咗客咧，而透過你個 social media 平台而認識你嘅，咁你會唔會點樣睇呢件事咧？你覺得咦成功喎？係咪啊？會唔會咁樣？我用成功呢2個字嚟形容咧？如果你係講緊 social media 嗰個 path 咧，我係覺得我係做啱咗嘅，係啦。嗱，其實咧係2樣嘢，客咧一定要湊嘅，一定要 make sure 佢係有個 service 嘅。當然啦。咁咧嗰個咧係一定要做 ，and because of 我真係湊到啲客，所以我係有啲 referral 嘅。但係 social media 咧 at the time 咧，我哋公司係冇嘅。所以變咗咧，when 我開始咗嗰個做個 social media that side 咧，我係見到咧要做嘅，好彩我做咗 ，and I can say that I find success in that，and 就係之後就 that is something that came up with it。咁咧就即係永不放棄啦嚇，又另外開個戰場，亦都係 OK。咁你就喺個觀眾面前講少少 tips， 你做一個 social media 嗰陣時，最緊要冇啦講2樣嘢啫。最緊要係點樣即係 successful factor 啦，透露少少，放少少料出嚟啦。點樣為之即係你點樣做而覺得咦 OK 喎？你覺得呢條路咁當然一定係成功啦，或者係真係漸露曙光啦嚇。有啲咩嘢 tips 可以話俾鏡頭前面嘅朋友咧？嗱，其實咧，如果你係要行 social media 嗰個 road 嘅話咧，你唔好諗咁多。
just don't think 唔 about 諗 it。唔諗咩？唔諗就係唔好諗啊！我今日要講乜嘢咧？會唔會講錯咗咧？我要準備啲乜嘢咧？我想點樣拍咧？我想喺外景咧，喺入邊咧乜都即係諗好多啦，打幾多 spotlight 係啊啊， ，spotlight 或者個台啊，個 backdrop 啊，唔諗呢啲。唔好諗呢啲 because I think in social media，I mean at least 我學識嘅點樣我變咗我自己去做呢個 social media 咧，就係我係聽到睇到學到就係話咧，你做 social media 咧，你係要 bring 一個 value to 嗰個觀眾。所以 at the time 咧，我就係沿住依個 concept 咧，就係咧就係去 provide 一個 value。So I was holding Facebook live 喺我個 page to because it was COVID right， so I was doing live 教佢哋點樣喺 COVID 嗰時要點做啲乜嘢啊？如果你要 apply 嗰時要做啲乜嘢啊？即係 real story 係啊 real story 係 share share 啦嚇。咁 at this COVID 嗰時你要點樣去做啊？你就算喺嗰度都去 apply 啊，或者有啲咩 tips 啊工人啊僱主又好啦，就係唔好我就喺公司就開住個 cam 就做咗佢㗎啦。即係你唔會好即係好尷尬或者係初都唔係好慣啦，喺鏡頭面前講嘢係咪啊？但係即係你已經係即係點樣講啊？即係冇咗呢一個心魔啦。總言之 just do it。係咯 ，just do it and plus 咧，好多人做 social media 咧，佢會覺得咧，我講完之後咧，我即刻要反應嘅。I must have a 反應。冇反應喎。係啦，冇反應，我下次唔做啦。係啦，我唔做啦咁。唔做啦。 OK， 我做啦，唔係嘅。我都學到咧，其實 social media 咧個 presence 咧要一路去做嘅，即係好 consistent 嘅，你一定要不停咁樣 show up 嘅。所以咧，你做咗一次咧，咁之後我唔做啦，又話冇人睇啊，或者我得幾個 like 咋，然後嗰啲嘢咧就變咗你會去灰心嘅，即係變咗你就 provide 唔到你想 provide 嗰個人㗎啦。好簡單啲講，即係話幾個 tips。第一個 tips 就係話我要 consistent 啦，即係一路咁 keep 住咁做啦，唔好話今日咧個 view 唔夠喎，咁可能咧打殘咗啦，唉唔好搞啦。係啦。咁一路咁 keep 住咁做啦嚇，做到而家啦，起碼都有若干年啦。第一，第二就係話唔好諗咁多啦。死啊鬥唔到啊，咁坐落去講你想講嘅嘢，講你認知嘅嘢，係咪？咁啊自然都會有一啲觀眾咧，佢會認同你嘅，咁而 follow。I think you learn from mistakes。learn from mistakes。you learn right，because 你唔做你係咁諗咧，就係你塞住咗嘅。係啦，所以 social media 咧，我諗 for 我個 business 嚟講咧 ，at that time 咧就係咁樣去做嘅。好啦，咁樣就咁啊，如此這般就過咗若干年啦，咁啊做一個 employment agency 嘅老闆啦，跟住就係透過 social media 而創立咗你 Miriam 一個形象啦，而做 media 嗰 social media 嗰陣時咧，亦都有啲 tips 啦，係咪？即係 just do it 啦。OK， 跟住啦，咁我就知道啦 ，Miriam 咧就而家同我合作啦，咁亦都會有其他嘅 business 咯。OK。咁呢個 business 咧都其實係有關於嗰個 social media 而俾到你嘅信心喎，係咪咧？係。咁我就想問下 ，OK， 而家你係由一個 employment agency 做一個 social media 嘅角色 ，OK， 點解會有跟住有發展啊？咁你將來會有啲咩 planning 咧？即係話你又多嗰飯嘢，但係點解會有呢一個idea 咧？你係講緊 Cantonese class 或者係講緊乜嘢啊？講緊唔係 Cantonese class 啦，Cantonese class 咧就係因為即係我哋個合作就因為係我哋都係一個 employment agency 啦，咁所以咧我哋想 value added 一個 employment agency， 所以又加咗好多呢一啲value added 嘅課程俾啲工人啦，係咪？咁就係 OK。Apart from that， 我就講緊你自己本身啦。你自己本身嘅話咧，咁即係都係一個 social media 都做得幾好啦，而發展另外一個事業嘅。咁發展咩事業咧？嗱，其實我就係啦，咁我做agency 做到幾上下，咁咧我 course 你都會 plan 下，咁我個 next 10 years 想做乜嘢啦，亦都10 years 噶啦。咁咧我就咁我覺得都係好多係 timing 嚟嘅。咁啊 timing 咧我就識咗呢個生意啦。咁呢個生意咧就 basically 令到我咧係覺得咧我可以咧 work on 呢個生意嘅咧 at the end of the next 10 years， 可能我發展呢個生意咧係可以咧有我個自己個 dream 咧就係咧係有個 passive income 啦，同埋咧我係貪玩噶嘛，咁我就係要真係 travel the world 咁樣咧，咁我點樣可以做咗 reach 到我依個 goal 咧？又有時間咧，其實時間對我係好重要嘅 ，and that's probably why 我寧願去做生意。OK， 嗱喺再講落去你嘅 planning 之前咧，你介唔介意講俾大家聽嘅話咧？你而家呢一個 business actually 係咩 business 或者係？哦，
So 而家咧我就係好，我覺得係好 fortunate 嘅，但係我可以咧認識到New Skin 呢個嘢係啦。咁我而家就係一個已經係做咗差唔多2年幾嘅一個 New Skin 個 distributor 啦，係 distributor。咁咧我係見到呢個生意咧俾我嘅就係咧將嚟咧係可以有一個financial freedom 嘅。但係咧 like anything else you have to work for it，have to work for it。咁咧我係覺得咧我係 go through the last 10 years。Also start with zero, right? Start with zero， 然之後喺度慢慢去 build 我個 business，build my own client, get myself in the present，and even now when I'm into this business， 我都係 start with zero 㗎。Okay. So from there， 但係咧，我覺得呢個 challenge 咧，將嚟咧係可以咧let me pursue 我想要個一個 dream life 啦，我個 goal 啦，and what I want to do， 如果我真係 retire，because think about it， 我已經係 half a century gone already，OK？ 我唔知喎。係啊 ，half a century gone，so what do I want to do for the next half of my century？ 咁呢個就係有我就認識咗呢個 business 之後咧 ，I saw the possibility。就係可以俾到我要一個生活咯。咁好簡單啲講，呢個 business 咧就係即係 New Skin 裏邊嘅 distributor 啦。咁而頭先我聽你講咧，就有關於一個大家都好似聽咗又唔係好明嘅叫做 passive income 啦。OK， 咁可唔可以再簡單啲講 ？OK， 透過 New Skin 呢個咁嘅 distributor 呢個角色。點樣即係一個 passive income 扯上關係嘅，大概係咩 concept 咧？咁其實咧，我諗大家都係有聽過呢個叫 direct marketing， 其實係咁樣。咁我哋其實 direct marketing 又係一個借力嘅，其實就係咧我哋互相咧就幫助對方去點樣講咧？就係槓桿就係咧。Let's say 你都係想好似我咁樣有個 vision of 一個 life 咁樣嘅 dream life or whatever what you want to be，so 我哋可以一齊咧經營呢個生意 ，OK？ 咁咧變咗咧，我同你就係 go through 呢個 dream 嘅，咁咧你又可以揾到啲人咧係同你有一個 concept， 一定要玩啱人，跟住唔係個個都係可以想 work 呢個嘢噶嘛。So at the end of the day， 如果你一個幫一個幫一個，so eventually 咧。我 as 一個介紹人咧 ，eventually 咧，我哋嗰個 instead of just me working by myself，I actually have a whole team that working on together。個 team 自己咧就可以去發揚光大 ，OK？ 發揚光大去做佢自己啲嘢。咁 eventually 咧，如果我個 team 係 big enough 嘅話咧，佢係自己可以 sell翻嗰陣時咧，咁我就。呢啲 passive income 咧就會咁樣嚟。即係換言之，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咧？即係話咧，用一個人同人嘅槓桿啦，即係大家都如果係做開生意都會知啦，或者係槓桿嘅意思即係話，即係有好多人一齊去做一啲嘢，一齊夾份去做一啲嘢嘅話咧，個槓桿能力好大啦。即係變咗我一個人做同2個人做、3個人做，個槓桿嘅原理一定係大好多啦。即係用呢個方法而令到咧，即係會產生一個好大嘅即係個擴張啦，好大嘅擴張，關於 business 咧，而引發到咧就即係嗰個最後尾有個 passive income 啦，即係話咧互相去槓桿之下咧，你可能減低咗一啲好即係嗰個工作嗰個好 traditional 嘅 business hour 時候係減低咗好多啦。係啊 ，because if you think about it， 如果我而家係一個 agency， 一個 traditional business， 你有火蠟乜嘢？燈油火蠟。燈油火蠟啊！呢個嘢 right， 有 operation cost 噶嘛，有個 traditional business。咁咧我就係 I have to work in order to get business into my company，right？ 咁如果我呢個 agency 我突然之間我想去1年旅行 whatever， 我唔做嗰樣就可以用槓桿咁樣樣。係啦，如果唔係我呢個 agency 就冇嘢入噶咯喎，because 我要冇生意㗎啦。但係如果咧我而家係用緊個槓桿一齊借力一齊去做呢樣嘢嘅話咧，咁我唔需要係要揾 operation cost 啊，揾乜嘢，只不過我哋又俾個係時間俾人 ，OK？ 俾個時間俾人，你教佢點樣做啊，幫佢去啊，做啲嘢。所以佢個 business model 係有啲唔同啲嘅，完全係一個好唔同，即係好 traditional 嘅生意咧，就燈油火蠟啦、租金啦、請人啦，係咪要交租啦？跟住啲貨係要入嚟啦，係咪啊？跟住要送貨俾人啦。咩手停口停啊？手停口停。係啦。但係呢個係 traditional business 㗎嘛。咁呢個 business 嘅話咧，我亦都知道你亦都係靠，即係唔係靠啦，或者係
好大部分都係利用你個專長係喺 social media 度做喎，即係做啲分享係咪咁樣？係啊，咁咧，so that's why 我係覺得咧有一個 advantage 就係咧，我可以利用我之前所學手啲嘢咧，就係睇可唔可以 put on 我依個 business 上邊咯。Because 嗰個趨勢咧，其實咧係向 social media 咁樣去㗎啦。其實 I mean social media 啦、AI 啦，成件事其實唔使我講，大家都知道係其實向嗰個方向去嘅。And 我其實咧都啱啱咧睇到個 article 咧，都係講緊咧，而家啲年輕人咧都係向住唔係做嘢，同人哋 9 to 5，但係揾啲咧真係可以做咗個 passive income 咁樣去做嗰一個嘢，我哋叫做 gig economy。其實呢啲嘢咧係將嚟啲人咧係一路會去做嘅。咁而家我哋就係啱啱，我咧就係啱啱踏入咗去啫。但係咧you know in the future I think a lot of all of that is going to go through that because they see how the traditional business work or the 9 to 5 how it works where they have no time you know no time you have money but have money no time 嗰啲嘢咧有錢冇時間冇錢有時間冇錢又冇時間係啦，有咗錢又冇 health 喎，有 health 嗰時有咗錢喎 right so I think 而家啲年輕人啦或者 the new generation 咧已經睇到呢樣嘢啦，所以你見到好多佢哋叫做 slasher 就唔係做一個風係嘛係咪 slasher 話有 KOL 啦，話要做呢個啦做呢個好多 slasher 又係呢個人啦呢個人啦呢個人我哋叫 slasher right so 其實呢個係一個趨勢嚟㗎，唔係我哋去控制嘅。咁我又想問啦，嗱，你嚟到香港到頭5年啦，你就面對咗問題啦 ，OK， 咁你就逐一去用你嘅不嬲一個好正向嘅思維去解決啦 ，OK， 呢個唔得，我開個戰場出嚟，去自己去 build up 自己嘅形象啊，一路咁樣做啦咁去到而家呢個新呢一個 business 啦，你都係一個 distributor 啦，咁你亦都用自己 social media 嗰個經驗啦，好。將來或者而家你又面對緊啲咩問題？你將會有啲咩嘅解決嘅 idea 咧？簡單啲講，其實咧我冇諗咁多 ，because 咧你都係一路去啫，所以我只可以做嘅咧就係做好我嘅本分。Just do what I need to do，right？咁咧就係學多啲嘢啦，學多啲嘢，其實係好緊要學多啲嘢 ，because 咧你一個人咧一定要學嘢嘅。Be very open-minded。咁咧，我有個方向嘅，咪？Eventually 我就睇住我個 dream life。That is what I want to do。咁而家 until now 咧，我就係睇住一日一步咁樣慢慢咁樣行過去。So the last 10 years 我都係咁樣一步一年whatever 1秒咁樣去嚟到呢度。咁咧 the next 10 years 咧，我都會咁樣慢慢就一步咁樣去。But I cannot just walk blindly。就係咧，我一定要學嘢啦 ，open-minded 啦，試更加多嘢啦，學多啲。我覺得學嘢係好重要。咁咧一路學嘢又可以 share 俾人啦，自己又可以提升你自己個知識咁樣啦 knowledge。咁咧活到老學到老㗎，係咪先？活到老學到老。係啦，所以呢個我覺得呢個三體咧，我可能不嬲都有。咁我會繼續咁樣去面對 whatever is gonna come，because 我哋係唔知天有咩事㗎嘛 ，right？ I cannot say what's gonna happen tomorrow，but I know when I wake up tomorrow, I'm gonna do what I need to do for tomorrow 。So that is probably you know what I'll be doing for the next 10 years。So 係啦。OK， 咁即係未來都係繼續好多線發展啦。係啦。咁嗱，今日咧就用咗大約係40分鐘時間咧，去再一次多啲了解阿 Miriam 究竟佢喺一個笑容滿面嘅背後，究竟佢係點咧？咁喺呢40分鐘咧，我相信啦，淨係我咧就都發覺咗好多我哋即係值得去欣賞或者學習嘅。第一樣嘢就係當然一個新嘅人去一個人去個新嘅環境，可以面對好多問題啦。頭先都有講啦，係嘛？嚟到香港咁樣，咁啊人生路不熟，亦都係一個新嘅生意、新嘅生活啦。咁點樣去面對咧？咁樣咁啊，當然佢嘅困難嘅話咧，佢就係佢會諗下究竟有啲咩嘅方法可以另闢一個屬於我自己最 strength 嘅環境之下去再奮鬥嘅。咁呢個即係唔會咁易失敗氣餒我唔做啦，咁樣唔做，唔係我一定要。不過我唔可以跟呢一個咁嘅方面，因為我唔係呢一邊嘅 culture。係啦。咁你自己產生嘅 social media 啦。咁縱使中間當然啦，大家香港人都會知啦經歷咗3-4年不斷嘅唔開心嘅事件會發生，咁但係都係靠一個即係你新開嘅
即係 battlefield，OK，去 fight for 一啲嘢，或者因此而有啲新嘅思維啦。OK， 跟住啦，咁啊另外啦，就當樣嘢都看似話可以揾翻你自己嘅 strength 係咪啊嘅強項咧，咁啊開始另闢一個新嘅事業啦。而家呢個事業係一個新嘅 challenge， 而呢個新嘅 challenge 咧，你都係會覺得開始俾我哋感覺咧，就係好將來可能有好多問題，但係我哋唔知有咩問題，亦都唔好過於 concern about 有咩問題。總之就係幾個宗旨，第一個宗旨就係唔好諗咁多啦，唔好諗咁多，做學係啦，係啦。OK， 每日一小步，係啦，每日一小步，一路咁樣做。係 OK， 保持你開心嘅心境，係樂觀嘅心係啊好重要態去處理去處晒理你係啦所有嘅未來或者而家所面對嘅嘢。係啦，exactly 係。 Plus one more thing 咧就係咧，你唔好覺得咧，it's too late。我太老啦，哎呀，我已經係活到咁大㗎啦，我已經冇計算罷啦。原來呢啲係我20幾年前要做嗰啲嘢啦，我而家都咪20零歲啦嗰啲嘢。咁我又如果你要做嘅話 ，it's never too late。我真係唔理你幾歲，我係覺得咧一個人咧要改變咧或者要做要真係 ，they just have to do it。唔好諗咁多。好，又學識啦 ，never too late。never too late， 真係 never too late 啊。總之就係做啊，係啊，又話我呢幾年咧都係有好多變化嘅，其實從一個唔跑步唔運動啲人咧，而家哇好犀利喎，係啦，都算係有一個好大個進展啦，我覺得 especially 喺我呢個生意，因為點都可以講緊健康啦，同埋beauty and wellness 咁樣啦，所以變咗你細聲，你學嘢，咁你自己做好自己啊，咁呢個我覺得咧，人哋先信你。係啊，唔先信我，同埋咧我都。And the thing is 唔係要人哋信我，又係咧對我自己有交代啊！我覺得係咪？其實 at the end of the day 你咪做俾人哋睇㗎，你係俾你自己，你係覺得我 look back 10 years 咧，我係咪有 achieve 到我自己啲嘢？係我有 improve 幾多？跟住你再分享你啲我可以同人分享佢想知，但係咧我唔係 show 俾人哋睇，做俾唔係嘅，because at the end of the day 咧，呢個係我個 life 嚟㗎嘛。咁我知道 the last 2-3 years 咧，我個 life 有變動，我個身體又好啲，我個 energy 又好啲，我冇以前咁唔同，咁我唯有 improve every day， 我哋 improve 唔係有我哋 every day 老咗就 every day 就一路咁樣 decline 係啦，我係唔信咧，就係咧 as you all you have to accept the one that 我呢個唔得㗎啦，我嗰個唔得㗎啦，我真係唔可以咁樣諗。即係要試啦。係啦，要試，係就算你幾歲都好，你做唔到個100%，你做到50%，你都係有進展嘅。所以我好相信一樣嘢，so it's never too late to do whatever you want to do. So don't wait。好啦，OK， 咁咧就嗱，今日咧就我哋就透過呢一個蘇哥訪問啦嚇，訪問 Miriam 啦，我哋有sharing 啦，又清楚誒，多啲了解下 Miriam 本身啦。生活啦、個性啦，或者去 take 個問題嘅方法啦。咁如果鏡頭前面嘅朋友對於個 social media 我就好有興趣啦嚇，我嘅 social media 可以點樣會做到即係若干嘅成績咧？頭先啊俾咗幾個 tips 啦，係咪？如果大家都想知多啲嘅話，PM 佢啦，係啦，PM 我啦，PM 佢，咁你了解多啲啦嚇。又或者係中間有啲問題，即係對於人生啊、事業啊 whatever，你覺得喂呢個都有啲 point 喎。係，我都可以 share 下嘅，係啦，再 share 下大家交流啦，係啊，交流啊 ，exactly。好啦，咁今日好開心，咁啊用咗40零分鐘就可以了解晒阿 Miriam 個10年所有10年或者係將來點樣去有啲咩嘅目標，好冇？好啦。咁今日就分享咗咁多，好嘛？咁有啲咩嘢又可以 PM 我哋啦，我哋再傾啦，好嘛？OK，咁講咁多先啦喎，好啦，拜拜 ，Happy Tuesday。你撳，我撳啦。Finish，哎呀。